做完手鐲嘅邊角料，點解仲咁值錢？佢唔係已經賣剩蔗咩？今日我就想邀請大家一齊嚟到源頭，慢慢咁同大家講清楚。呢度就係平洲全國95%嘅手鐲咧，都係喺呢度出嚟嘅。睇到好大件嘅啲石頭，都係從標場啦，或者從緬甸將料運到嚟呢度。呢啲就係已經切過嘅大料啦。今次咧行出嚟嘅目的就係想你喺唔踩坑嘅前提下，了解翡翠成個製作嘅過程。了解完你就知道一塊原石點樣被分解、被雕琢，到最後物盡其用。都話天下玉平洲氣，呢度有全國最大嘅翡翠成品交易市場，仲有頂尖嘅原石線自礦廠同埋手鐲加工工藝。一大塊幾百公斤同埋成噸重嘅翡翠入咗嚟中國之後，第一道工藝就係切片。切片之後，師傅最大嘅精力同埋經驗都集中喺呢件事上，點樣取出最多最靚嘅手鐲。因為手鐲咧係耗料最多，所以佢嘅價值亦都係最高嘅。呢啲取出嚟嘅手鐲坯就會喺呢個毛坯市場上，由專業嘅行家同埋買手們憑借佢嘅眼光啦同埋經驗嚟做交易博弈。呢個玩嘅就係對種水式列嘅判斷，呢啲都係風險同埋價值並存嘅。新手嘅朋友，我想講句實話，毛坯賭性好大，一分價錢可能開出水潤透亮，亦可以開出文烈。呢個就係我哋講嘅一刀窮一刀富。當你仲睇唔明毛坯手鐲嘅時候，建議大家入手成品，因為你買嘅係一份確定性，係睇得見摸得到嘅品質同埋保障。我哋再翻嚟睇睇，我哋工廠取完手鐲嘅料就係邊角料咩？呢一塊咧就係冰飄蘭花嘅板料啦。細睇咧，佢仲係好多紋嘅。而家師傅咧就努力至呢個位置，同埋呢個位置嘅取出佢哋要嘅手鐲。手鐲取咗出嚟啦，我哋就會切成大大細細嘅呢種料啦。你話呢啲就係邊角料咩？可以講係，但又唔完全係。普通一啲嘅料就會好似呢啲咁樣，一堆一堆作價。等四會啊，或者係做工廠嘅一啲，將佢收咗去做一啲批量嘅貨，冰種或者高冰玻璃種嘅邊角，從來都唔捨得一批量一批量咁賣嘅，都會留低落嚟俾我哋嘅雕刻師咧精雕細琢。唔係只有手鐲值錢，剩低嘅就唔係好嘢。恰恰相反，正因為手鐲已經佔咗成份料最大嘅成本，本身呢個邊角底子又好，經過雕刻師嘅精雕細琢，自然就可以雕出一啲性價比好高嘅翡翠藝術品，就印證咗我成日同大家講嘅豐儉由人。如果你嘅預算達唔到一隻完美嘅手鐲，不妨揀一件品質一樣、工藝精湛嘅小掛件。呢個就係前線供應鏈一直喺度做緊嘅事。我哋紮根喺平洲，從標料到成品全鏈路咁把控，跳過所有中間環節，將呢啲原本就嚟自好料、精工細琢嘅確定性嘅精品，都放喺我哋供應鏈，用源頭嘅價格直接帶俾大家。唔好再覺得一個吊嘴嘅料係揀剩噶啦，佢係一塊靚料最極致嘅利用，亦係我哋普通人擁有高品質翡翠最穩陣、最觸手可及嘅一種選擇。中意呢啲精品掛件嘅朋友，不妨關注錢錢請翡翠，唔踩坑。